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ymond。上次帶大家去睇咗麥當勞50週年展，我哋見識到點樣可以用極大嘅心機去神還原舊香港嘅街道。當時我問咗一個問題：點解我哋要等真實嘅嘢拆咗，先至花咁大筆錢去重建佢呢？今日我嚟到香港設計中心舉辦嘅璀璨霓虹展覽，呢套同上次最唔同嘅係，每一件展品都唔係複製品，佢哋係由一班有心保育嘅人士喺堆填區邊緣搶翻嚟嘅歷史碎片。今日我想以設計師視角帶大家近距離睇呢啲真霓虹，入面究竟隱藏咗幾多我哋平時忽略咗嘅設計細節呢？ Let's go！ 一入到個展覽，我就俾一啲好特別嘅 detail 吸引住。大家留意下個畫面，你有冇發現館入面啲光係識喐嘅？相比起而家我哋周圍見到嘅 LED 燈咧，嗰種色溫咧係死實嘅。但係霓虹燈就唔同啦，係有生命嘅。霓虹燈嘅原理咧係將一啲惰性嘅氣體封咗喺啲管入面，通電之後咧佢就會發成等離子態啦。正因為佢有一種活躍嘅氣體狀態，所以佢發出嚟嘅光咧係有一種呼吸感，係 organic 嘅。對於設計師嚟講咧，呢種光唔單止係照明，佢仲帶有一種能量，係有生命嘅。呢種會喐嘅光質感，就係點解我哋依然覺得霓虹燈咧係有靈魂嘅原因。大家睇下呢啲咁複雜嘅中文字體，喺設計入面，我哋講呢啲係線條，講流暢度。好多時師傅係用一條玻璃管喺過千度嘅高溫之下，一氣呵成咁屈出嚟嘅。哇，中間係完全冇斷過嘅。係人都知玻璃係一種好脆弱嘅物料，你要喺佢燒到軟晒嗰幾秒鐘入面，精準咁扭出書法嘅神髓。呢種一氣呵成嘅工藝，保留咗人手嘅溫度同埋力度。相比而家用機器切割嘅亞加力字，呢種物料先至係我哋最珍貴嘅 craftsmanship。哇！當我哋 zoom 翻出嚟，退後一步睇，你會睇到另一種視覺嘅震撼，就係個 scale。平時呢啲招牌掛喺幾層樓高，我哋唔覺眼，但當你近距離企喺佢哋隔離，你先發覺佢哋原來係城市嘅巨獸。呢啲原本為咗街道而生嘅招牌設計，喺視線水平睇翻，係有一種好唔真實嘅壓迫感同埋視覺嘅張力。但係正因為佢哋實在太大太重，導致咗佢哋嘅消失。好多舊嘅招牌因為法律嘅問題被迫清拆。原本呢啲招牌嘅終點就係堆填區，但係我真係好想喺呢度俾翻個 credit 呢班保育人士同埋機構，係多得佢哋嘅執着，我哋今日先可以咁近距離欣賞到呢啲工藝嘅結晶。作為設計師，我喺呢個展覽學到好嘅設計係唔會過時嘅，佢只係需要更適合嘅舞台。我真心呼籲大家，趁呢個展覽仲未完，一定要親身去睇下，感受下呢種氣體嘅流動，睇下師傅點樣一筆過屈出呢個歷史出嚟。如果你都支持呢種設計保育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啲朋友仔知道，等佢哋可以親身去見證呢個香港嘅歷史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